公安机关的批准，无违法行为。怎么违法了？我们干嘛违法了呢？现场有喇叭的，马上给我停掉！有高音喇叭的马上给我。 嗱，今日帶大家去睇一啲當年咧轟動全城、驚動中央嘅買樓騙局啊！一共咧就5個樓盤，喺1年時間都唔使咧，幾乎全部賣晒，詐騙金額咧超過10個億啊！數千名業主上當受騙，血本無歸，欲哭無淚，究竟係咩回事呢？我哋一探究竟。OK， 嗱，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中山石岐逸仙湖呢個位置呢度嚇，咁呢度就係逸仙湖啦，啊！咁再行前咧，大概係200-300米咧，就係興中廣場步行街啊。咁大概1公里到咧，就係石岐大新啦。咁所以呢個位置嘅話係非常之旺嘅啊。咁呢個樓盤咧，但係就係當時咧一個格仔鋪，咁佢個名咧就叫做德信新天地啊。咁當其時咧，呢度啊全部都係人，包括呢個停車場咧，全部都會停滿晒車嘅啊。咁咧呢個樓盤3個月內全部清晒，一套都不剩啊！咁佢個詐騙金額咧超過3個億起步啊！咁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個樓盤咧當其時佢賣緊嘅價錢係幾多咧？20-30萬一套啊！就係樓上啲鋪位啦。咁當其時咧係打造成一個咧係飲食鋪位為主嘅一個主題啊！咁咧20-30萬你買一套落嚟咧，基本上收租嘅話有2-3千蚊啊！咁當然樓下嗰啲底商咧。啊，咁佢仲唔止20-30萬添，甚至有啲咧去到過百萬，平嘅都要50-60萬嚇，平嘅都要50-60萬。咁我哋咧就帶大家入嚟睇下佢現時嘅一啲情況係點啊！大家可以睇到啦，已經係啲排山咧全部拆晒。當其時呢個樓盤咧，佢係一個舊改項目嚟嘅，即係買落嚟佢就係舊噶啦，啊個金主買落嚟就係舊噶啦，然之後咧佢就搭咗一層排山，全部蓋起身。啊，咁大家咧睇唔到佢咁殘舊。其實咧，哪怕佢搭咗排山，啊，其實呢啲咁嘅鋪位咧，佢全部係冇喐過嘅。當其時，啊，全部都係溶溶爛爛嘅。咁當其時呢啲咁嘅鋪位啊，一間啊，嚟睇下，啊，一間呢啲咁嘅鋪位啊，要賣到50-60萬啊，甚至過百萬啊，呢啲咁嘅鋪位，啊，全部係間起身㗎啦。OK， 咁當其時咧，啲客過嚟睇樓嗰陣時咧，呢啲佢係睇唔到嘅。啊！呢啲咁嘅面貌咧，佢係睇唔到嘅，佢只可以睇得到咧。到呢個位置咧，佢係有排山嘅。大家可以睇到咧，啊呢度啲竹啊嘛，係咪先？當其時咧係攞嚟搭排山用嘅。呢啲竹啊，全部係搭排山用嘅，全部咧攞啲綠網遮住晒。啊，你根本咧就睇唔到佢呢個樓盤嘅一個原本嘅一個容貌，啊，全部遮住晒嘅，係啊。OK， 呢啲當其時咧就係攞嚟搭排山用噶啦。係啊，全部啲竹全部而家掉晒喺度啦，搭排山用嘅。咁佢呢個樓盤咧，一共有3層樓。啊，咁上邊嗰啲咧，2樓、3樓咧，大概3樓嘅話就平啲，10零萬都有一間啦。2樓嗰啲咧就貴啲，去到20-30萬。咁1樓嘅咧，基本上係50萬起步噶啦，甚至有啲咧大少少嘅，好似呢啲咁嘅鋪位咧，要去到過百萬一間嘅。係啊，過百萬一間。唔係。嗱，好似呢啲咁嘅鋪位，基本上過百萬一間噶啦，啊，咁10零萬收租就千零蚊啦，20-30萬嘅話收租就2-3千，50萬嘅你收租嘅話就5-6千，過百萬嘅收租嘅話就成萬蚊，咁樣包俾你嘅，係啊，所以嘅話導致咧好多業主咧係上當受騙嘅，即係而家大家可以睇翻啦，過咗咁多年啦，呢個樓盤嘅話應該係17-18年嗰個時期咧係已經賣噶啦。啊，到咗而家咧，25年過咗成7年時間啦，啊，大家可以睇到，完全係冇喐過嘅，啊，哪怕咧而家啊嗰啲包盤嗰啲金主咧已經捉晒啦，包括有啲營銷總啊都捉埋啦，但係呢個樓盤嘅案件咧，啊，對啲業主嚟講嘅話係冇任何好處嘅，即係你使咗啲錢嘅話，啲政府係賠唔翻俾你嘅。當然呢個樓盤咧，當其時咧。哦，俾應個保安唔俾我哋影嘅，咁嗰度有個保安咧，佢就唔俾我哋拍，咁我哋而家就出邊再影。老細打電話。係啊。哦。有攝像頭都做嘅。佢攝像頭喺度啊？係啊。佢攝像頭係喺入邊係嘛？
喺入邊攝像頭啊？係啊，即係佢睇到就唔俾我哋拍。係啊，唔要啊。嗱，由於咧光先個保安啊大叔咧就唔俾我哋影，咁點解咧？即係我哋光先入去嗰陣時咧就已經問過嗰個阿叔噶啦，咁佢話可以入去影一陣，但係咧後尾咧應該又有嗰啲監控咧影到我哋喺度拍攝，咁咧佢就應該有老細咧俾電話嗰個阿叔叫我哋離開呢度，唔俾我哋拍啦。啊，咁其實咧呢個樓盤咧，無論係呢個位置又好，啊定係話佢嘅價錢又好，當其時嘅話喺18、19年咧係非常之吸引嘅嚇。啊，20-30萬你買一個鋪位啊！以前咧經常講一鋪養三代啊，而家我同你講買咗呢啲鋪位，即係一鋪位三代啊。其實呢個樓盤嚟講嘅話，當其時咧係鬧到政府，鬧到派出所入邊去嘅，即係維權啊！啲業主全部維權，包括咧呢啲樓盤咧，當其時咧係有人跳咗樓嘅，跳咗樓嘅，就因為買咗呢啲咁嘅鋪位，最終咧鋪又收唔到，錢又攞唔翻，租金又收唔到，導致咧好多人咧係家破人亡，甚至咧係跳樓嘅，所以嘅話影響到中央。點解話影響到中央咧？驚動到中央咧？因為呢啲樓盤咧，其實講簡單啲一句啦，如果呢啲樓盤係冇一啲官員參與嘅話，佢根本就係賣唔到嘅，因為咧佢呢啲樓盤咧好多佢係分咗證出嚟嘅，即係你要睇嘅話，當其時咧你買呢啲鋪位咧，你要睇嗰個房產證咧，嗰個紅本咧，佢係攞咗出俾你嘅，所以呢個嘅話就係好恐怖嘅，呢一樣嘢係好恐怖嘅，係啊，嗱大家去睇睇呢啲鋪位都係呢一棟樓嘅，呢啲係外邊嘅街鋪，呢啲嘅話就基本上過百萬㗎啦，呢條街嗰一條街基本上過百萬啦，呢啲全部都係，呢啲全部都係。基本上過百萬呢啲鋪位，呢度仲有一間開住嘅，稍微厚啲。OK， 我哋再往下後邊行啦，因為入邊咧嗰個阿叔就唔俾我哋拍啦，嗰個保安喺度，係啊。咁其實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其實真係好靚嘅，係啊，佢係石岐嘅城中心啦，比如係屬於一個老城區嚟嘅啊。好啦，咁我哋咧就呢個樓盤咧就拍到呢一度，咁我轉頭咧會將一啲以前嘅一啲新聞咧，即係維權嘅一啲新聞咧擺喺度俾大家睇下。咁我哋咧繼續去下一個樓盤。中國公安機關的批准，屬於違法行為。怎麼違法咧？我們幹嘛違法了咧？現場有喇叭的，馬上給我停掉！有高音喇叭的馬上給我。嗱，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咗中山西區呢個位置呢度啦。咁呢個位置咧，前面呢度咧就係富華道，咁往前行咧，右手邊呢邊咧就係天悅城。OK，咁嗰一邊咧就係富業廣場嗰一個位置啦，左手邊係啊。咁大家可以睇下我身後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咧就係蘿蔔小鎮我相信咧，珠海同埋中山本地人咧最熟悉噶啦。咁當其時咧都係賣緊10零20萬嘅鋪位，月收租嘅話千零兩千蚊咁點解大家有冇覺得即係有一樣嘢係相同嘅？即係呢啲鋪位咧，全部都係點樣咧？佢個位置係非常之靚嘅然之後嘅話，你基本上啲客過到嚟睇呢啲鋪位咧，基本上都會落達，都會上當OK，呢個就係之前嘅一個售樓部嘅位置，係啊。OK，我哋再去前面睇下。咁當其時咧，即係中山呢啲咁嘅格仔鋪咧，其實佢有一個共同點嘅，
就係位置非常之靚，然之後咧全部都係10零20萬，然之後佢個回報咧係非常之高嘅，咁然之後咧佢嘅一個主題咧就係做餐飲為主，所以咧係呃咗唔少人㗎呢啲鋪位。OK， 咁我哋再嚟睇下呢個，大家可以睇到佢門口呢啲咧全部雜九重新㗎啦。咁呢度有個門口咧，就睇下。咁呢個門口呢個位置咧，佢係鎖咗嘅。咁攝影師照入邊俾大家睇下。入邊就係咁嘅情況啦，全部都係冇人喐工嘅。咁點解我哋今日會拍咁多個格仔鋪咧？因為佢嘅模式係一樣嘅嚇。咁有好多苦主咧，即係買咗呢啲格仔鋪嘅一啲業主咧，就私信到我哋啦。咁然之後咧，就叫我哋拍下呢啲樓盤嘅一啲現狀係點樣。咁佢基本上咧全部都係唔喐工㗎，唔動工㗎。咁上邊咧呢個樓盤就好啲，上邊咧佢有啲公寓咧係開緊嘅。呢度開咗一間酒店，係上面嘅公寓係用緊㗎，住緊人嘅。咁佢樓下嘅商鋪咧1至3層咧就全部停晒㗎啦。已經過咗7、8年時間，全部都係空晒喺度啊。咁當其時咧，中山嘅格仔鋪咧，點解講係轟動咗全城咧？因為佢涉及嘅人群咧係中山、珠海、深圳、澳門、香港呢5個地方嘅人咧，基本上都會接觸過呢啲鋪位㗎啦。所以咧呢啲鋪位，而且佢個位置又靚，你一嚟到嘅話，基本上都會落搭下呢啲鋪位。講真嘅，所以大家買樓嗰陣時咧，一定要小心嚇。希望嘅話，大家要避開呢啲坑啊。OK， 我哋繼續下一個樓盤。嗱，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咗中山石岐吉之島呢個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睇到華發商都嚇。咁 OK， 咁之前咧呢度係有2個樓盤喺度賣緊嘅。咁呢一個咧就叫做吉之島啦。咁佢後尾咧俾人收購咗，佢就賣啲鋪位咧就叫做嗰個樓盤咧就叫做鳩吉66。咁呢一棟樓咧就係柏岸咁就當其時咧就先賣呢一棟樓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個位置咧其實都係非常之靚嘅嚇。華發商都就喺對面，然之後咧當其時呢度吉之島咧仲係開緊嘅情況下賣呢個樓盤，呢2個樓盤，咁即係1個月時間，基本上清晒成千套貨嚇。呢啲樓盤都係即係佢個模式咧，其實我都唔多講啦，都係一樣10零20萬收租，1000零2000蚊1個月。然之後咧佢個模式主題咧主打就係餐飲店為主。OK， 咁我哋再過嚟呢邊睇下佢嘅現狀啊。咁當其時咧呢個停車場當其時咧呢個停車場可以講係基本上全部車都停滿晒。嚟睇樓嘅客戶咧，即係可能要排隊可以咁講，可以係用搶嚟講可以係用搶嚟形容你睇下而家嘅呢個就係以前嘅一個營銷中心咁佢係有電梯可以上到2樓去嘅。咁佢營銷中心咧就喺2樓嘅。咁當其時呢啲鋪位佢係點賣嘅咧？全部10零20萬，然之後咧佢上面咧仲有托嘅。你買鋪咧係需要用搶㗎用搶嘅，真係用搶嘅。嗰個現場嘅氛圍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佢有托啊嘛，有妹喺度啊嘛。嗰啲妹咧扮到好似好想買咁樣去谷一個單位。你唔買，你今日唔買咧就冇㗎啦。呢啲詞語咧喺呢啲樓盤咧體現得淋漓盡致呢啲咁嘅樓盤啦。咁所以嘅話，大家咧即係遠離呢啲投資產品咁其實今日我哋帶大家睇呢啲鋪位咧，呢啲格仔鋪咧。其實係中山嘅一小部分嘅一啲騙局嚟嘅啫。其實大家咧有冇聽講過一啲詞語係叫做咩咧？魅力東方叫做亞洲廣場，或者係一啲維也納酒店係冇錯啦，叫做維也納酒店。大家有冇聽講過啊？其實除咗呢啲格仔鋪咧，仲有好多公寓咧，係喺中山咧之前18、19年咧17、18、19年呢個時代咧係賣緊嘅，賣得非常之瘋狂真係呃咗好多人呃咗嘅話。基本上嘅話，我計過條數咧，差唔多接近超過1萬戶業主所以咧呢啲嘅話，你買咗呢啲鋪位，可以講鋪你又收唔到租你又收唔到。然之後咧，哪怕當其時咧係咁樣嘅，即係捉人嗰陣時咧係有中央上邊咧安排嗰啲人咧落嚟捉人嘅。咁但係咧捉咗又可以點咧？係咪先？你啲錢咧？始終係攞唔翻。我想問下你啦，有啲苦主咧睇我個頻道嘅人咧就知道啦。
啊，哪怕你係買咗，而家都知道係捉咗人㗎啦，但係你嘅錢有冇攞翻啊？係攞唔翻㗎嘛，係咪先？所以咧，大家真係唔好啊亂咁樣投資啊！只要你一個唔小心咧，你就會中伏啊！再睇翻我哋而家嘅一個吉之島個以前嘅吉之島啊嘅一個情況。咁以前咧個售樓部咧就喺呢個位置咧行上去嘅。咁當其時吉之島仲係開緊業㗎，包括呢啲鋪位全部都係開緊業嘅。但係而家全部人去樓空啊，人去樓空。咁呢度咧一共有4層啊，加埋嘅話過千透貨啊。但係呢個樓盤咧，當其時咧賣到一半嘅時候咧就開始捉人啦。啊，呢個樓盤係冇賣晒嘅。咁嗰個隔離嗰個咧叫柏岸嘅。啊，就全部清晒，因為佢係清晒咗柏岸咧，然之後先攞咗呢個吉之島呢棟樓落嚟嘅。大家有冇發覺一樣嘢咧？呢啲樓全部都係舊樓改造嘅，啊，即係一棟舊樓攞落嚟，然之後包裝，啊包裝，然之後攞啲排山啊綁起身啊，遮起身，然之後咧入邊咩都唔喐，封晒起身，啊你咩都睇唔到，然之後係點樣賣嘅咧？就賣圖紙，啊就話呢間鋪位就係你嘅，其實你買邊間鋪位你都唔清楚。而家哪怕我開咗係嘛，叫你過嚟認，你都唔知道邊間鋪位係你嘅，啊呢個先係最恐怖㗎，呢個先係最恐怖㗎。好啦，今期咧我哋就拍到呢一度。咁如果大家仲要想睇邊一啲鋪位或者係邊啲樓盤嘅，你都可以喺留言板嗰度留低你嗰個樓盤名啊。咁今期咧就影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覺得咧對你哋係有幫助嘅，請喺評論區咧打上精彩2個字啊！OK，咁我哋就到呢一度，下期見啦，拜拜。